大家好啊，我係沈哲學律師啊。嗱，晚上好，我呢就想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返大陸去玩同埋去拜山嘅一啲嘅經驗嘅。還有個家庭和諧號。咁鬼熱嘅金，咁今次返大陸呢，其實主要嚟講呢，原本呢個計劃就係返香港去攞身份證嘅，OK，因為之前嗰張呢已經係過咗期啦。咁又諗到，咦好耐都冇同爸爸媽媽去旅行咯噃，咁不如揾個呢個機會啦，就返去大陸去行下啦。咁順便去返去鄉下去拜山咁樣。咁因此呢個計劃呢，就首先去咗香港先，咁然後呢就坐飛機上去上海，咁然後由上海呢就坐呢一個高速火車啦，係咪？啱啱個片段都見到啦，就去杭州，咁然後由杭州呢又坐多一個站呢，就去呢個肇慶喎。OK，咁因為呢我個鄉下呢，即係話我爸爸嗰個鄉下啦，就係喺呢一個肇慶隔離嘅一個地方叫做上虞咁樣嘅。OK，咁就今次嘅經驗咧都係相當之愉快嘅，我好喜歡呢一個嘅旅程啦，係咪？咁俾啲相大家睇下啦。咁呢個係我嘅祖屋啦，可以算係。就係我嘅爺爺嘅出生地啊，係咪？即係我嘅爺爺喺呢度出世，咁就呢個地方叫上虞啦，啱啱都講咗啦。咁就嚟杭州咧，就開車大概40分鐘。咁然後咧就去祭祖啦。呢個就係我爺爺嘅祖墳。咁為咗保障我家人嘅私隱啦，咁就加插咗一啲圖片喺度，咁就遮住佢哋，就費事公開佢哋嘅相貌啦，係咪？咁個祖屋咧就係近年咧就有2位叔叔咧就好花心機，就去upgrade 咗佢，就裝修咗佢，咁所以咧整得相當之靚。咁我係裝修完之後咧，就第一次去嚟參觀嘅。OK，我覺得都好 proud 咁樣。咁去拜完山之後咧，就返出去杭州嗰度啦。咁探下啲親戚咁樣。咁嗰個嘅即係話杭州，我上一次嚟可能講緊係20多年前㗎啦。咁嗰陣時因為我媽媽過咗身。即係我個唔係媽媽，我個嫲嫲過咗身，咁所以就要嚟返嚟鄉下。咁嗰陣時我嘅記憶咧，我當時仲讀緊大學。咁我記得咧，當陣時即係話西湖附近杭州都冇咁多車嘅，就而且唔係亦都發展得一個一級城市咁啦。咁但係今次嚟到咧，就已經發展得相當之成熟啦，可以咁講呢個城市。咁又會有啲塞車啦，西湖附近。咁但係咧，見到西湖嗰度嗰條街咧，就好似東京嘅銀座咁樣啦。咁即係有好多高級嘅牌子蘋果咩成都有得俾人購物啦，係咪？華為店係咪咩成都可以揾得到噶啦。咁就差不多好似一個好成熟嘅1級嘅城市咁樣。咁個市貌咧相當之乾淨企理啦，而且咧我係對即係話本地嗰啲人咧係覺得
相當之即係話好驚奇地咧係好 impress 啊，係咪？因為以前咧返大陸咧總會覺得係比較混亂啊，係咪？即係不管係嗰啲汽車喺條路嗰度又唔跟紅綠燈啊，又好多時候響安啊、大聲鬧啊，係咪？咁啊啲人又唔排隊啊，咁嗰個現象咧依家已經睇唔到啦。咁啊條街都企理啦，交通咧亦都係好有秩序啦。咁而啲人咧普遍嚟講咧，嗰個嘅質素咧，我覺得咧係提升咗好多啊，係啦。咁係咯，我甚至乎覺得咧仲好過即係三藩市唐人街嗰啲嗰啲華人添。有時你去唐人街都見到啲人都唔係好守秩序，係咯。咁 anyway 係啦，即係我都係根據事實我自己觀察得到咁樣去講啦，係嘛？咁喺上海亦都玩咗2日，咁上海啦就當然唔使講啦，亦都係個市容搞得相當之漂亮啦，有啲中國嘅特色，但係同一時間亦都好現代化啦。我從來冇見過喺條街嗰度有咁多電動車嘅噃。咁嗰個電動車咧，當然就係因為呢個中央政府去資助佢哋啦，係嘛，補貼佢哋啦，咁所以好多人都可以 afford 得到買電動車啦。咁坐滴滴啊、咩乘的士啊，全部都係電動車嚟㗎啦。甚至乎我見到有啲巴士都好似電動巴士嘅，點好靜嘅。OK，咁呢個係一個電動車嘅好處咧，就係好安靜。就咁，即使你條街咧係已經係好逼啦，好多車啦，咁但係咧唔會聽到一向即係當你架車停低，然後再啟動嘅時候咧，通常如果柴油車咧就會轟咁樣噶嘛個 engine，咁但係電動車咧就冇呢一種咁樣嘅聲音，咁就覺得嗰個嘅環境咧就反而覺得好似安靜咗好多啊！因為有咁多架電動車。咁美國咧都冇咁多嘅電動車，即係比例咧，咁所以呢個係可能係政府補貼嘅一個嘅現象啦，係嘛？就係咯。咁食嘢嗰啲相就唔需要喺度 share 啦，係咪？Yeah，咁食嘢當然係好多姿多彩啦，即係話比較起香港嚟講咧。香港通常咧，你去一個地方食一樣嘢，好似即係一味嘢咁樣。你譬如你去食牛腩麵咁牛腩麵咁樣，呢度出名咖喱咁咖喱咁樣。咁但係喺內地食嘢咧，就會好多元化嘅。OK，即係你去間餐廳咧，就可以 order 好多唔同種類嘅嘢咁樣。咁上海啲嘢好食啦，杭州啲嘢亦都好好食啦，係咪？咁最後講返香港咯噃，係嘛？因為我都2018年嗰陣時返過去香港，咁都隔咗7年啦。咁今次返去香港咧，我自己嘅感覺咧，就同之前咧就個分別好大。咁我覺得咧，首先啦，第一香港人少咗好多，好似冇咗一大橛香港人咁喎。咁我之後同啲親戚傾偈講翻，佢話好多人其實佢哋身邊啲人咧都係移民咗過去英國咁樣，即係通常啲中等嗰啲中層嗰啲有些少錢嗰啲人咧，或者為咗小朋友學習或者咩成咁樣，佢哋都選擇咗咧就用呢個 BNO 咧就去移居咗去英國，咁所以係好明顯就係少咗一橛香港人。咁鬼佬亦都見唔到鬼佬，好少鬼佬係啦。淨係去到中環咧，先至見到幾個鬼佬。譬如喺灣仔、銅鑼灣嗰啲地方都揾唔到鬼佬嘅出沒啦，咁樣。咁可能係因為啲外國嗰啲公司已經撤離咗香港啦，係咪？咁而內地人咧就多咗好多喎。今次返香港，咁咧內地人咧就有啲內地人咧。好似無間道咁啊！睇唔出去係究竟內地人啦，定係香港人？即係好似一個
即係已經分辨唔到啦，我分辨唔到啊！咁我翻到去當然有好多人亦都覺得我好似個內地人咁啦，係嘛？因為我係嘛打扮就唔似香港本地嗰啲人啦。但係 anyway，我覺得香港依家就基本上係好似中國嘅其中一個城市咁啦。咁其實呢個一啲都唔出奇嘅，譬如你去杭州個城市啦，咁啲人話俾我聽咧，每一個杭州人咧就有3個外地人。係嘛？即係不管你係中國其他嘅城市啊，又或者有啲韓國人、有啲日本人啊、有啲馬來西亞人啊，係嘛？咁都混合晒喺杭州呢個大城市嗰度啦。咁香港咧，亦都係不外乎，亦都係中國一個嘅大城市啦。咁所以咯，就我自己覺得好似一個香港人咧，就3個外地人咁。咁但係就唔係鬼佬喎，都係啲東南亞嗰啲人啦。可以咁講啦，係嘛？咁呢個現象就同7年前咧比較起嚟咧，就分別好大啦。咁香港嗰個嘅經濟環境依家亦都係差嘅，OK， 係比起之前我翻去係差嘅。咁好多鋪頭咧都係吉咗啦，係咪？咁開嗰啲鋪頭咧，通常做下啲小食啊，係咪？即係賣下啲即係底衫底褲啊嗰啲咁嘅嘢啦，係咪？即係高檔啲嗰啲店鋪咧就少咗啦，咁樣。咁反而咧比較起上海咧，咁上海浦東嗰度咧，我周圍行過逛過，睇到啲店鋪咧，啲小店咧就好有特色嘅一個好多店鋪咧都係好精緻啊 ，OK， 裏邊即係裝修啊，賣啲嘢啊，都係好講究，好有味道。咁反而咧就覺得香港咧就冇乜呢一種咁有格調嘅店鋪。即係上海咧嗰度亦都有好多啲小型嗰啲咖啡室啦，係咪？係啊，咁樣都好有 style 咁樣嘅 ，OK。咁杭州咧，我好喜歡杭州，因為咧就佢仲保留好多中國嘅特色啦，係咪？個西湖啊，好靚啊！咁但係同一時間咧，亦都係可以感受到嗰個城市嗰種嘅動力啊！嗰啲人咧個動力咧係好似係發展中嘅一個城市咁樣個動力。咁如果我係投資者，我會投資喺呢啲嘅地方嗰度啦，即係你係感覺到嗰種嘅動力喺度。嗱咁，但係去到肇慶咧 ，OK， 就上虞呢啲地方咧，就反而咧呢啲3、4線嘅城市咧，依家咧就好似放慢咗嗰個嘅發展。嗰啲商場咧係有嘅 ，OK。即係有冷氣嗰啲空調嗰啲商場咧，可能係早幾年經濟蓬勃嘅時候起咗起嚟啦。咁但係冇乜人行喎，係嘛？空溜溜咁嘅喎。所以3、4線嘅城市咧，我就有啲比較擔心啦。睇嚟咧就放慢咗好多啦，嗰個發展。咁而且咧有一個司機啊，有個揸的士嘅司機係喺呢一個肇慶嗰度啦，咁就投訴啊，就話咧當地嘅政府咧腐敗啦，同埋咧當地嗰啲官員啦，因為要獲取即係私人嘅利益啦，咁就去搞呢個化工工廠，咁導致到即係佢自己嘅意見啦，當然就話咧，佢感覺到咧自己雖然就唔係好大嘅年紀，可能40零50歲啦，同我差唔多啦，40幾歲啦。咁但係咧就話已經開始咧有腸胃唔妥啊 ，OK， 好似呼吸又唔妥咁樣。佢話佢個仔又係呼吸又係有毛病。咁佢咧就歸咎起啦，就當地嘅市政府啦，就係搞呢個化工啊 ，OK。咁因此咧令到呢個空氣同埋食水啦就係受到污染。咁佢話咧，如果佢有錢嘅話咧，佢就想搬去呢個海南島，海南係咪？咁但係咧，因為海南咧就嗰個嘅屋價就比較貴啲，
咁因此咧，佢迫於無奈咧，就係要留喺呢一個肇慶嗰度。咁聽到佢嘅描述咧，就覺得好即係話有啲唔係好舒服啦。因為佢話佢都係讀過些少書嘅，有喺中國讀大學。咁但係最後咧都係淪落咧，就係揸的士。咁佢話咧，一日咧賺100蚊人民幣咧就可以收工㗎啦。咁啊，即係基本上係躺平，即係賺到夠100蚊咧，咁就返屋企，係咪？嗰個嘅心態啦，我相信咧就好多比較年輕啲一輩嘅中國人咧，就係有一種躺平嗰種嘅心態喺度。咁所以睇下你同邊個人傾偈啦，係咪？睇下你喺邊個地方同啲人傾偈啦。咁有啲人咧係會覺得有啲好似絕望咁樣。咁 anyway 係咯，即係旅行咧，其實就係希望可以增長下自己嘅知識啦。有時咧唔可以單靠傳媒啦去報導啲新聞，即係要真係自己去實地咧去考察一下先得嘅。咁所以我今次返咗香港，返咗中國10日，差唔多10日有多啦，10日啦。咁我覺得我好意外地啦，係收穫良多。咁唔單止可以同屋企人去即係話去旅行啦，一齊係嘛？今日亦都可以拜下啲祖先啦，希望啲祖先可以保佑我3個仔啦，係嘛？咁而且咧就亦都返去中國，係睇到中國嘅發展啦，令到我就覺得就對呢個祖國咧就抱住好大嘅希望。咁但係我認為咧，依家咧當然啦，中美兩國之間嘅矛盾咧，亦都係需要去溝通嘅，係咪？需要溝通嘅，因為兩個文化咧，兩個思想咧係完全唔同嘅。咁所以咧，就我作為一個華人啦，係咪喺美國受到呢個教育，咁但係亦都咧保持住我哋中國人嘅文化嘅特色咁樣。咁希望咧可以靠呢個互聯網，咁就發表一下我自己嘅思想，發表一下我自己嘅諗法。咁多多同大家一齊交流下，咁然後咧，從而咧就可以將呢個矛盾咧就係去解除咗佢，好冇啊？Yeah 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晚上，同埋 Happy Weekend。OK，Have a nice weekend。Goodbye。